OK，咁呢一條數咧就有 n 咁多個方法去做嘅。咁我首先呈現俾你嘅係最一般正統嘅做法咧，就係、等根。等根嘅意思即係話你個 delta b square 減 4ac 必然等於0。如果你證實到佢係等於0，有等根；證實到佢唔係等於0，代表佢冇等根，即係兩個根啦。咁你睇翻第一個嘅 statement， 呢個 statement 佢就係話 x 加1 full square 等於 x 加1。你做翻小細計算咧，你會得出呢條公式嘅。代翻 b square 減 4ac，OK， 我哋做過嚟。b square 個 b 係1啦，減 4ac，a 又係1啦 ，c 冇嘢嘅，即係0。OK，b square 減 4ac，因為佢等於1，唔係0，所以佢冇假根。sorry， 冇等根。跟住你睇第二個做法，同樣方翻呢一條嘅方程式之後，你會得出呢一條嘅公式。b square OK 負8減 4ac， 答案等於4，唔係等於0，所以佢係冇等根嘅，佢兩個根係唔同嘅。OK， 跟住我哋再睇第三個 statement， 你就係方翻條方程式之後啦，你會得出呢一條公式。你發覺 b square 減 4ac 係等於0嘅，代表佢係等根，所以答案就係呢個嘅 B 啦。嗱，呢一個咧係最正統，亦都係必然係如果你真乜都諗唔到嘅時候，完全跟足呢個方法去做。不過啦，如果你嗰日狀態好咧，你可以做快少少嘅。咁我睇第二個方法，你直情形成咗呢一條嘅方程式之後啦。OK， 你形成呢條方程式之後啦，你咪撳計數機咯，撳完佢有0有-1，佢兩個根唔同嘅，冇等根，所以1唔係答案。第二個咧一樣，你又係撳方程式啦，咁我就冇做到我條方程式俾你嘅。不過要你揾翻咧頭先嗰度有就係呢一條嚟嘅 ，OK， 見唔見到呢一條？咁你代翻之後咧，你發覺 x 係有兩個答案嘅，即係佢冇等根。跟住啦，第三個 statement 佢就撳完出嚟，你篤完佢發覺亦得翻3呢個答案啫喎，冇第二個答案，只有3，所以佢嗰兩個根都係3，佢有重複嘅根啦。OK， 呢一個咧就係用撳計數機，總之你 form 到一條咁嘅方程式啦，我哋叫 a square 加 bx 加 c。你形成呢條方程式之後，你撳計數機撳到一個根代表等根，揾到多過一個根有兩個根嘅話咧，佢冇等根咯。撳咗出嚟發覺佢係冇根嘅，即係話嗰啲 delta 4過0嗰啲咁代表佢都係冇等根咯。呢一個係另一個你可以用嘅方法啦，不過最緊要形成呢條方程式先。跟住第三個做法啦，你應該我印象中你學過嘅，點樣將條方程式變做一個我哋英文叫 completing square， 即係令佢有翻一個二次方咁嘅情形出現。咁你咧應該就係可以做到呢一條公式嘅。聽清楚啦，嗰個就係規則就話，如果你形成咗一條咁嘅公式，代表佢兩個根係一樣嘅等根。即係如果你形成一條咁樣嘅公式，是但咧可能佢等於 b 咁樣，總之佢唔係一個0嘅時候咧，代表佢冇等根嘅。因為呢一度啦，你見到係仲有個呢一度，你見到佢仲有個二次方嘅時間咧，佢有兩個根嘅。咁如果你要做下一步嘅話咧，下一步應該係 x 加 a 等於正開方 b， 或者 x 加 a 等於負開方 b 嘅。不過你見到步驟都分咗兩部分啦，你自然代表佢係冇等根咯，佢兩個根咯。OK，第二個 statement 直情做都唔使做，佢話俾你聽下一步啦。OK， 下一步啦，你必然係會做咗有啲咁樣嘅嘢噶嘛，係咪？咁 x 咪等於有兩個根咯。
所以咪冇等根咯。OK。第三個啦，你會形成到一條咁樣嘅方程式嘅。有等根 x 永遠等於-3，所以無論點都好咧，答案都係 B。今次亂少少咯，咁我睇下次點樣去改善一下。